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呢個係我 channel 嘅第一條生活 vlog。依家咧我要 get ready 啦，因為咧我轉頭就需要去拍攝 podcast 嘅。啱啱已經攞清水洗咗塊面啦，咁我第一步咧，喂，塊面好腫，塊面實在太腫啦。咁我 get ready 嘅第一步咧係幫塊面消腫啊，呢個我用咗半年。超級推薦大家買，即係如果你手頭上呢個 budget 咧就唔係好多啦，跟住你又揾緊一個你覺得方便你用，佢又有效嘅美容儀咧，就係 Yaman 呢一部捱夜閃修儀，唔係單純廣告詞所以先讚佢好或者乜嘢，係佢真係好好用啊！咁呢部嘢咧，佢係唔需要配合一啲好特定嘅 gel 啊，哎呀你唔用呢支嘢導唔到電，佢冇呢啲嘢嘅，佢係可以配合任何你用緊嘅護膚品去使用。咁我依家用緊呢一個咧就係肌研嘅保濕精華。點解用肌研咧？衰啲講就係大件夾抵食咯，因為當你用咗呢個美容儀之後咧，所有嘅護膚品咧係會啜一聲咁吸晒嘅。如果你有任何護膚品咧，平時買多咗，好似用咗用唔完咁你配合埋佢一齊用啊，啜一聲用晒啲產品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因為佢吸得好多啊。咁我日常係用 Daily Mode 嘅。佢呢部機咧冇任何花神嘢嘅，就得3個 mode 嘅啫。咁按翻自己需要去揀。我夜晚咧就係用 Aging Mode 嘅，佢可以幫啲面膜咧導入得非常之好，係勁吸收。佢係冇乜特別手法嘅，真係阿婆都識用。個手法就係由內到外，跟住由下到上。啲護膚品咧，呢邊咧其實已經吸收晒咁滯啦，即係冇乜喺度啦。然後呢邊仲有濕粒粒嘅，係除得超級快，因為真係除得好快，所以都要搽多少少。當你咁樣 hold 喺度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跳動，就好似幫你嘅皮膚做重力訓練咁樣咯啦。真係唔係我自己斬啊！呢部機真係好建議大家入手，因為咧其實如果你美容儀咧唔方便你用咧，或者你見唔到個效果咧，啲錢真係倒落鹹水海，你唔會再攞出嚟用。我自己都有好多美容儀啦，咁而 Yaman 呢一部咧係真係我呢半年內用得最多嘅一部。首先第一日佢唔需要插住條線啦，咁你係可以拎去旅行啦。然後咧佢每朝咧大概3至5分鐘咧就已經可以消到水腫噶啦。佢呢啲咁嘅優點咧唔係我背啲咩廣告詞，係我自己使用下來嘅體驗嚟嘅。但係佢最令我喜歡嘅咧係佢嘅暗瘡模式。佢暗瘡模式咧可以幫我好快咁令一啲石頭瘡萎縮嘅。而我每朝早用咧就係呢一個 daily 模式啊，咁佢係幫你快速咁取啲護膚品入去，同埋佢嘅提拉面部肌肉運動呢一啲功能咧，就可以即刻做到個 lifting 嘅效果。得啦，成塊面即刻削晒。咁其實保濕嘅精華咧已經吸收咗喺皮膚入面嘅啦，咁面頭嗰啲咧就係你吸收唔到嘅精華，我會抹走佢，因為我唔想佢同我啲粉底液嗰啲漿住變成好厚。咁雖然咧我係抹晒啲護膚品啊嘛，但係咧啱啱導入嘅過程入面咧，佢已經幫我吸收得好好啊，咁所以就算依家面上面係已經冇晒啲 serum 啦，咁但係感覺都係好水潤，好有水分。面上面咧如果有太多嘅護膚品咧，咁化妝係會唔貼同埋會溶得好快，個效果實在太明顯啦！如果你哋都想買捱夜閃修儀嘅話咧，直接喺我 description box 度開我個優惠拎嚟買就係最抵嘅。我最近新買嘅粉底液啊，超好用啊！呢個 House Lab 嘅粉底液自己俾錢買嘅，喺 Sephora 買嘅。佢呢個顏色好完美咁 fit 我嘅皮膚。我塊面咧有啲泛紅嘅位，攞啲綠色嘅 corrector 遮一遮佢先。呢一支手真係要推薦咯，佢係我喺屈臣氏度買嘅，唔係廣告嚟嘅。我覺得佢嘅效果以佢嘅價錢嚟講已經非常之唔錯，佢係冇數痕啦，佢做出嚟咧個感覺係幾無痕嘅，而且係好舒服咯。啱啱搽咗啲 corrector 嘛，咁我原地摁一摁佢咧，其實佢已經 blend 咗入我皮膚入面咯。咁我就唔拖噶啦，我淨係原地咁樣摁一摁佢咯。我建議大家見到嘅話去買啦，佢好值得投資。因為我買嘅時候佢仲要係2支7折定係2支唔知幾多折嘅。呢一個 number 係145號。最近中意輕薄嘅效果，所以都係冇瑕疵嘅地方掃一掃就算啦。啱啱碌完 Yaman 嘅機咧，佢幫我導入咗啲保濕 serum， 所以依家上粉係超級貼咯。XL 呢支眉筆咧，如果你黑色頭髮嘅話，嗱嗱聲去買，佢做到好自然，亦都唔會話太上色，你可以慢慢畫到靚為止。最近嘅開心大發現，用細嘅掃逐步咁樣上水粉咧，你個妝 keep 得耐好多，你出油都會冇咁嚴重。
塊面大咧，其實紮辮會更加好睇。嘿，我平時會夾攣個馬尾嘅，但係咧我今日拍嘢睇唔到後面嗰條馬尾，所以就算啦。開心，今日狀態唔錯，耶耶耶耶！我今日個心情咧好適合噴呢一個薄荷味嘅香水。我呢排瘦咗咧，呢度啲骨好核突啊！好真實嘅我嘅生活就係一地雞毛，間屋立立亂，生活習慣又麻麻地。我同自己講，我要唔依賴終點，好好活下去，加油！我 IG 其實有 update 我嘅潔癖入城嘅 vlog 嘅，大家可以去睇下關於我執屋嘅。不過小心爆血管。保持整潔，保持整潔，耶！我最近其實學緊執屋啦，咁但係咧呢一個 moment 咧，張 sofa 仲係好亂嘅，但係我好趕住出門口，所以我翻到屋企之後再執屋。因為其實我而家搬咗去一個都幾偏僻嘅地方啦，咁所以咧我都好少出街啦。通常咧我會安排喺一日之內做晒所有我要做嘅嘢，我唔會無啦啦供出去咯。其實我使少咗好多錢啊，因為咁樣。我呢排好中意飲慢波死火咯，基本上每一日一杯。我嘅 favourite 係紅屏島魚。我已經翻到咗啦，但係男仔頭每一次都嚟遲咯。因為住得太遠，我嗰度冇外賣啦，所以就會珍惜每一次出門口食到飽先走。食飯嘅時候開完會就準備拍啦。我哋準備開錄啦 podcast。今日咧講嘅題目係點樣做一個好嘅傾訴對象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貼條 link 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，你哋可以睇翻啦。我哋平時一個禮拜翻去拍一次，對我嚟講都係幾輕鬆嘅。你瘦咗好多啊！瘦咗好多啊！我哋係好興搞 party 嘅，今次就係一個生日 party 啦。咁大嗌人桑拿永遠都係坐埋一邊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us。好慘啊！好慘啊！咁望出嚟先，呢隻咯，好殺晒我哋全場呢隻仆街，呢隻特別勁啊！特別勁啊！社交能量已經耗盡咗啦。個妝 keep 得好好，極唔捨得落妝。咁喺影片嘅結尾咧，特別鳴謝 Yaman 咧贊咗呢一條影片啦。嗱，呢一部分咧完全唔係廣告詞啦，個客係唔知我會講啲咁嘅嘢嘅。但係咧，我每一次用完 Yaman 之後咧，我心情就只有好同埋好好。用我 description box 嘅 link 就有優惠，你哋係買就趁依家啦，依家最抵啊！